芝麻咁我嗱呢個就 OK 嘅，我而家都唔係話好緊要。哇！你睇下我哋呢個漢堡包蛋糕，切呢下係幾咁深奧。我冇考慮過呢個問題嘅喎，其實我買嗰時。係咯，你買嗰陣冇考慮呢個問題。即係唔係專登訂呢種係？我見到有我買啊。大統華幾有型。你買現成嚇？係啊。現成㗎，呢個係。大統華有啲好有型嘅蛋糕㗎。仲有個 Hello Kitty 㗎。邊間大統華？間大統華都有㗎。士啤梨。係啊，陣間俾士啤梨俾你啊！一陣間先，你夾晒啲蛋糕先，然後先至夾士啤梨咯。唔好咁心急，唉，嚟，心急唔使哇！生日嗰位即刻食咗個幾深奧。乜麻咁嘅嘢？嚇！放住喺嚟影下爹切呢個幾難切嘅蛋糕。小碟㗎喎，突然之間。唔少碟，你響你嗰隻碟嗰度嘛？係啦，有士啤梨啦，俾埋你啦，唉，咁多嘢講。食埋媽媽嗰嚿啦，媽媽唔食得士多啤梨。係士多啤梨啊 ，Lota 跟我講一次，士多啤梨。係啦，士多啤梨。Lota 食士多啤梨。夾俾你食啦。媽媽都唔使士多啤梨，話你覺得個別達咁開心做咩啊？別達你做咩咁開心啊？好啦，食一口。嗱，士多啤梨，嗱食啦。你又想食啊？你睇下別達望著哥食。係咯。哇，咁多士多啤梨，哇，好多士多啤梨。使唔使溝埋狗耳過嚟食？好多喎呢啲同學。你食啦，專登過嚟食嘅，又得成個。個士啤梨加埋俾你得。好啦，夾埋士多啤梨俾你啦。俾日卡叉吉俾你。嗱，你俾埋你，唉，啦，哇！啲士多啤梨俾晒你個壽星仔啦，好嘢。惡霸。咁跟住之後切埋下邊嗰個先。哇！原來上邊真係。咁你吉我唔理吉啊，咁同你吉你哋。我哋研究下呢個上邊呢個究竟個漢堡包個面係揾咩整嘅先？蛋糕。唔係蛋糕，粉嚟嘅。朱古力粉審面係喎。你好似烘過咁嘅個面。梗係會放落去啦，唔係慢慢食啖食啊嘛，咬開食嘛。咬開食嘛。係啦。你睇呢個，你睇呢個。呢個幾興奮。做咩咁興奮啊？糊咩啊你？係 whipping cream 嚟嘅喎，但係。抹手勢啊，抹手手咧，抹落身呢張紙度，唔好抹落身度。哇！中間原來仲有士啤梨。好興奮喎！別達係咪好興奮啊？別達。你俾佢咁樣，佢係咁彈嚟㗎。別達。但係你俾佢坐喺嗰度望別達望到呢度。望住一共。阿哥繼續食士多啤梨係咪？別達仔。咩士啤梨啊？士多啤梨。士多啤梨啊 ，Lota， 唔好再講錯啊！係啦，士多啤梨。係啦。你睇下食嗰啲蛋糕有菜味嘅，真係有菜。清風菜嘅菜。笑咗，哎呀！哦，嚿芝士係咪芝士？芝仔別達達。唔知別芝仔達。有時話睇呢個。嗱 ，Lota 俾埋，唉，你咁多士啤梨算啦你，要唔要啊？俾埋你啦。冇士啤梨啦。甜嘅喎，唔係芝士嚟嘅噃。別芝仔達。芒果嚟㗎，芒果 mousse 嚟㗎。Lota 你要唔要得夠啊？陣間 Lota 食完再俾啦，好啦。好。